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o.7 Watch 豬仔。咁啊，今日咧嘅9點零鐘啊，而家第4條片嘅推介，呢一隻係 Longines 喎 Longines。咁呢隻係豬仔嘅私人珍藏系列啦 ，Conquest 嘅系列。咁 Conquest 嘅 Chronograph 嗱 Longines 咧，其實咧就一般咧定價都比天梭啊、Hamilton 啊、美度啊，雖然佢哋都係 Swatch Group，但係咧定價都比較高嘅。咁啊，前排咧我就好似前2日咋介紹過 Conquest 嘅一隻細 M 數嘅標記啦，咁啊有寫嘅，咁好多標迷就當時即刻認購咗啦嚇，咁但係咧無奈得2隻現貨，咁啊嗱今日咧我想介紹呢隻咧得1隻嘅添，咁係一隻 Conquest 嘅 Chronograph。征服者嘅計時碼錶嚇，咁啊41M 嘅標徑啊，大標徑嘅，我哋一齊嚟睇睇呢隻手錶先。嗱，呢隻 Chronograph 嘅手錶咧嚇，究竟係點嘅樣咧？嗱，佢嘅建議零售價咧就係15,300蚊啊，15,300蚊。咁比起嗰日嗰隻咧平少少啊，平咗幾千蚊嘅建議零售價。咁啊嗰隻錶咧就有石啦，呢隻咧就冇石嘅。好啦，咁啊有卡啦嚇，有保護證嘅。咁呢隻 Conquest 嘅系列咧有翻原裝盒嘅。咁啊藍色嘅錶盤啊，藍色嘅錶盤都係大路啲嘅錶盤啊。因為通常儲呢啲私人珍藏咧，通常咧都係儲一啲大路顏色錶盤咧多啲人中意。一個深藍色啊，一個海軍藍色錶盤。咁我試下打開嗰個膠膜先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個膠膜都未搣，係啦，咁我打開咗膠膜。俾大家睇下嗱，41M 嘅標徑啦嚇，咁啊 Chronograph 嘅計時碼錶啊，自動機械嘅一個計時碼錶嚇，咁啊一隻自動機械機芯，咁啊試下嗱 Conquest 咧一般咧佢嘅征服者系列咧嗰個計時碼錶 Chrono 咧同個護冠位咧都係做成咗一個錐狀啊喺個錶冠嗰度，咁嗰日嗰一隻其實都係一樣嘅嚇，呢個就係Longines 嘅朗琴嘅一個征服者啦嚇，咁啊嗱你見到咧我拉近少個鏡頭先。咁啊，深藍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啊，同樣做咗300米嘅防水啊。咁啊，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啊，配搭咗呢個全自動機械嘅計時碼錶機芯。咁佢採用咗Calibre 嘅 L667嘅機芯啊。咁啊個 Longines 嘅機芯嚇。咁其實咧 base on 咗 ETA 嘅7750啦嘅機芯嚟嘅，42小時嘅動力儲能，28,800嘅振頻，25石嘅。咁啊藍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啊，嗱 Longines 咧其實都幾靚啊，同頭先我介紹咧嗰個Invicta 咧嗰個 logo 啊有啲相似啊，都好似隻鷹咁樣，見唔見到啊？嚇，都好似隻鷹咁樣嘅。日曆槍咧就擺咗喺3點位置啦，做咗白底黑字嘅日曆槍。咁啊另外咧，你見到咧佢個秒針咧就做咗個細秒啊小秒針盤啊，咁啊擺咗喺9點位置嘅一個細秒針盤，咁啊轉動緊嘅喺度。咁啊阿拉伯數目字做咗12字啦嚇，咁啊另外咧就係計時碼錶圈嚟嘅。咁啊一個錶冠咧就係做咗一個護冠位啦嚇，咁你見到佢側邊有護冠位嘅，錶冠上面咧都有 Longines 嗰隻鷹嘅 logo 啦嚇，咁啊上下兩個 Chrono 按掣連埋個錶冠咧好似一體化式咁樣嘅，咁錶腳嘅位置咧做咗拉絲不鏽鋼，延伸到側邊部分做咗光塞，嗱有啲手感㗎，呢隻係 man size 嚟㗎，嗱佢就雖然叫41M 嘅錶徑啊，但係咧都幾有手感同埋幾大隻㗎個感覺望落去。好啦，錶腳嘅位置做咗拉絲不鏽鋼，延伸到側邊部分咧，你睇下啦，下面咧就做咗個實心鋼耳冚啦嚇。咁個耳冚咧就係連接住一條實心嘅不鏽鋼錶帶，兩旁做咗拉絲，中間做咗鋼身嘅。好啦，錶扣位置啦，睇一睇啦。嗱，我就冇打開嗰個錶扣啦。咁錶扣咧其實做咗後橋啊，一個蝴蝶接扣啦，我睇到嚇蝴蝶接扣嚟嘅。咁我撳掣打開咧就雙接扣。咁上面咧就有一個 Longines 嘅 logo 啦嚇，有隻鷹同埋個 Longines 嘅 logo 喺度嘅。咁錶底方面啊，睇一睇啦，錶底咧就搣開佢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啊錶扣我就唔搣啦嚇，即係留翻佢嘅新主人先搣俾佢睇啦，一直我都收藏住，都係包好咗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啊中間咧就有隻鷹咁嘅 logo 啦嚇，好似鷹咁嘅 logo 有個漏斗啦，寫 Longines 啦嚇，咁 All Stainless Steel啦，全不鏽鋼啦，跟住咧寫住咗呢個Swiss Made 啦，瑞士製造啦嚇。咁好啦，嗱一個螺旋式鎖底蓋，中間咧做咗浮雕紋嘅 logo， 就冇做透視嘅底蓋嘅。咁啊呢隻錶咧就做咗咧呢個防水嘅嚇，做咗防水嘅，我睇一睇先，佢有冇寫個防水深度先啊？咁佢呢度就冇寫啊，有寫300米嘅防水深度啊，個錶底都有寫嘅，除咗錶面之外，呢個錶底都有寫到㗎嚇。咁啊做咗300米嘅防水啦，做咗一個螺旋式鎖錶冠嘅。咁錶冠上面咧，佢嘅形狀 Conquest 呢個系列咧都係個護冠位同個錶冠嗰粒錶的咧都係
同一個設計㗎啦，包括我嗰日介紹嗰隻女裝啊，或者嗰隻boy size 嗰隻咧，都係咁嘅設計嘅啲標冠。咁向下轉動，放開咗標冠先。嗱，我哋呢個狀態下咧，向上轉動上發條。咁你見到我上發條嘅時候咧，嗰個計時碼嗰個小秒針咧就開始轉動緊啦嚇。咁剔起咗之後咧，有冇停秒功能先睇下？嗱，有停秒功能嘅，見到佢啊？睇下先。喂，未剔晒嚇，剔咗之後有停秒功能嘅。咁我試下向下轉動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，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先。半格我哋再去校嗰個日曆槍。嗱，校嗰個手感好緊緻啊，其實掹呢粒標的都好緊緻啊，7750嘅機芯。咁我向上轉動，嗒嗒聲嘅一格一格跳嘅嚇，校完晒之後咧，撳翻入去，向上轉動鎖翻個標冠。咁大概3圈度咧鎖翻個標冠嘅。咁我試下 chronograph 個按掣先，一撳嗒一聲嘅，咁計時碼標針中間呢啲大秒針咧就開始起動啦。當轉一圈嘅時候咧，呢度會跳一格或者1分鐘。咁啊 start、stop、reset。咁我試下有冇分段計時先呢個機芯嚇，撳咗 start， 跟住冇嘅，冇分段計時嘅嚇，咁佢淨係得 start、stop、reset 嘅啫嚇，嗰個計時碼錶嘅機芯。好啦，咁啊嗱，呢個錶咧就係一隻 Conquest 嘅系列啦，征服者系列啦，嗱比較強悍一啲嘅嚇。咁試下磅一磅個重量先。咁當然啦，Longines 咧就有翻一定嘅數，即係一定嘅質素啦嚇。朗琴錶就咁啊，重量方面咧就去到218個 gram 啊，218個 gram， 哇有啲手感喎，真係成隻錶都嚇。咁啊嗱，錶帶咧當然係要 adjust 啦嚇，要調節個長度啦，就會輕身翻啲啦嚇。咁嗱個錶徑方面咧，呢個藍色嘅 Conquest 系列都幾高檔次啊，望落去個感覺。咁啊嗱，因為佢有個護冠位啦，我度出嚟咧就40.6 m 40，嗱佢個官網寫咗41 m 嘅，40.7 m 啦嚇。厚度方面咧就15.4 mm 嘅厚度，甩 to 甩咧就去到講緊係50嘅，咁啊略為厚一啲啊，因為佢用上咗個計時碼錶嘅機械機芯啦嚇，咁啊比較大隻啲啊，成個感覺嚇。型啲嘅個感覺係，咁雖然咧佢唔係潛水款啦嚇，佢唔係有個 Bezel 嘅潛水圈啦，但係都做咗300米嘅防水嘅呢隻 Conquest 系列。咁頭先咧豬仔咧喺片頭嗰度講過啦，佢嘅公價咧就係建議零售價就15,300蚊嘅，15,300蚊。咁出面大概賣緊幾錢咧？就係講緊係 around 係呢個9,000零蚊啦。我見到二手咧就7,300幾啦。咁豬仔推介幾多錢咧？超級無敵筍價！6,998嚇，6,998，6998除15,300，咁即係講緊咧4-6折唔使啊，4-5折啫嚇，4-5折。咁啊一隻 Longines 嘅有翻原裝盒啦、說明書啦、保用證啦嚇，咁啊做翻呢個保用俾大家嘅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呢個朗琴嘅手錶咧，如果你中意隻錶嘅錶迷咧，就喺 WhatsApp 俾豬仔就得，打俾豬仔就得，話俾我聽你中意隻 Longines 啊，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。咁中意條片嘅錶迷咧，記得俾個 like 炸豬仔，豬仔需要你哋支持。咁啊朗琴咧都係有5年嘅保用啦嚇，5年嘅國際保啦，咁啊幾靚嘅一隻朗琴錶啊。咁啊睇埋最後啦，睇埋征服者咧Conquest 系列嘅夜光係點先？好似冇乜喎嚇，黑度都冇乜夜光啊！咁呢個唯獨是咧，我覺得呢隻手錶嘅缺點啊，時分針啊冇做夜光，黑度都冇夜光嘅嚇。咁但係咧，佢呢隻錶咧整體咧呢個藍色咧都好高檔次啊！我覺得深少少嘅藍色咧有陣時咧唔做彩藍色嘅錶盤咧，尤其是呢啲比較正裝錶嘅望落去咧會更加高檔次。咁唔知你嘅睇法又同我一樣咧？咁可以喺留言區話俾喺留言區話俾豬仔聽啦嚇。咁好啦，咁啊心動嘅你即刻行動啦！6,998超筍價。咁啊4-5折咋嚇，咁如果想買到平錶咧真係要留意住豬仔嘅視頻啦，唔好錯過我推介。咁啊我哋夜啲再見，拜拜。